但是我想讲，唔好同我讲真实嘅一面啊，好黑暗嘅。快乐系真实，不快乐都系真实。所以我想同大家分享咧，就系被忽略嘅一面。其实咧，头先未讲过嘅话咧，嗰啲服装啊，好靓啦，啲建筑好特色啦。其实咧，系嚟自一样咧，佢哋叫做咧，Ringling Lamsha 嘅一个叫做纪律行为规则。就十七世纪嘅时候，头先咪介绍过夏中法王嘅，佢定立嘅。而其实呢样嘢咧，一直都渐渐，你知啦，传统嘅嘢就会渐渐消散噶啦嘛。去到1989年嘅时候，政府重新颁布法令，话大家我哋跟翻呢套规则。我哋規定翻我哋嗰啲衣着一定傳統嘅建築傳統語言一定要不單語，結果於是就令到南方嘅尼泊爾裔嘅不單國裏邊國境嘅尼泊爾裔人咧就不好難。咁啊留意翻，其實不單國雖然得個70多萬，但係都有好多唔同民族喺裏邊嘅。咁其實咧，不單我成日講不單人啦，講我喺西部見得多嘅不單人咧，係不單族人，佢叫阿羅嘅人。咁呢班人咧就信呢個藏傳佛教啦，但其實南方咧好多係好印度樣、好尼泊爾樣嗰堆咧，佢哋叫洛昌人，呢班係信印度教，其實好大衝突。你諗真啲，印度教佢哋有時會殺只雞啊、殺只牛啊，啤啲血落去，唔係殺牛殺只羊，啤啲血落去佢啲神祇上面。但係佛教徒係點可以接受到呢樣嘢咧？咁樣樣，咁所以咧就好大衝突啦。然之後咧就有呢個種族清洗的問題，其實嗰時不單是因為佢開始行呢啲規限咧，咁就變成咧佢一開始咧就有衝突，跟後來咧啲尼泊爾裔人更加武裝起嚟，就反抗個政府。咁嗰陣時係即係有一班就係話被甄別為你唔係不丹人，就趕咗佢哋出去。於是其實有難民問題，咁公說公有理，就婆說婆有理。